總價170幾萬啊，喺中山城區買到一個140幾方嘅大4房嚇。今日我哋一鏡到底嘅方式睇晒呢套房，一個大樹廳嘅設計啊，開間咧達到咗6米嘅。OK， 跟住呢邊過嚟咧係一個原先係一個房間嚟嘅，依家發展商嘅樣板房咧就做咗個茶室書房嘅一個設計。咁樣客廳咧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㗎，非常之通風嚇。如果3房夠用嘅咧，可以參考呢個風格去設計嚇。佢係精裝修加附嘅，客廳嘅空調咧都係有㗎啦。從呢個角度再睇下我哋一個大樹廳嚇，空間咧係非常之舒適嘅，包括佢咧亦都係做咗個風陽台一個設計咧，客廳咧變得更加大啦。然後咧，我哋睇一睇廚房嘅位置嚇，雙人位嘅冰箱係冇問題嘅。3件套亦都係加附一個標準嚟嘅。做咗廚房都有一個大窗啦，採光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跟住我哋睇下廚房陽台嘅景觀啦。陽台係睇成個小區嘅中軸嘅嚇，空間視野都係非常之開闊嘅。142方呢個戶型啊，總價170幾萬，依家就可以攞低㗎啦，仲係帶咗精裝修添。再同呢個角度欣賞一下你嘅大豪宅啦。OK， 呢邊過嚟有3個房間嘅。首先過嚟咧係長者房啦，佢呢度係帶一個套間嘅一個設計嘅。而且呢個房間咧係非常之安靜嘅嚇。後邊係睇個山景啊，而且係隱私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跟住過嚟啦，另外有2個房間喺呢邊嘅公共衞生間啦，3段式乾濕分離嘅。咁跟住第3個房間啦。最後咧就睇下你屋企嘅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嘅面積咧接近30個方嘅，佢嘅窗外嘅視野咧亦都係喺小區一個中軸園林嘅，隱私性非常好啦。採光通風亦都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呢個主人房咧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㗎，北邊咧亦都有窗戶嘅。睇呢個主人房咧，佢可以做到2個衣櫃㗎，呢邊一個衣櫃。咁跟住呢邊咧就有個衣帽間啦，化妝台亦都係有採光嘅，打開窗戶咧就非常之通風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主套啦。OK， 視頻睇到呢度咧，上東嘅142方呢個房咧，我哋就基本上一鏡到底睇完噶啦。依家總價170左右啊，就可以攞低噶啦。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啲話字。